繼續翻到嚟買一箱唔同面對面，喺我對面嘅有啤梨葉文輝 ，hello，係啦，頭先繼續講到 I Believe 啦，然之後你其實算係02年嘅新人啦，係嘛？好，呢個問題咧，我想知，我係04嘅，大家唔記得㗎。原來我係你前輩嚟嘅喎，我一直都話係㗎啦。點解唔讀嘅？扮晒嘢，我都話，講真嘅，同俾啲聽眾知道，其實我同啤梨認識嘅時候咧，我講咗好多次㗎啦。哦，係喎，係喎。都話你係我前輩㗎啦。我第一次認識啤梨咧，其實就係我喺幕後做電影宣傳嘅時候咧，有一個 event 你係要做 MC。銅鑼灣。係啊，唔好講邊度啦。我記得。係啊，唔怪之我唔覺得啊，唔同係04年啦，原來啊係啊，我識咗你咁耐。太耐啦，係。係啦，不過而家就要問翻一啲 serious 啲嘅問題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喺嗰年嘅新人獎裏面咧，你明明你嘅 I Believe 咁 hit，但係竟然咧個成績唔係太如意。呢一件事會唔會係一個好大嘅打擊咧？都未係好知嘅。我咪話我唔知道咩為一個歌手係應該乜嘢叫好，乜嘢叫係啦，所以我當時唔知道自己係好，或者呢首歌係有受歡迎係有幾咧。咁當然我諗翻轉頭真係好受歡迎啦。咁所以我冇乜話點樣 expect 要攞咩獎咯，我冇乜點樣 expect 咯。係嗰一刻會唔會覺得個遊戲會有少少唔公平咧？因為點解咧？其實你攞唔到獎，其中一個最主要嘅原因就係因為你本身已經係一個電台 DJ 嘅身份。咁當然你其他兩個電台嘅對家，就梗係唔會理你啦。係啊，嗰陣時呢樣嘢真係最大嘅障礙咯。咁亦都係呢件事。我頭嗰2年好困擾嘅，即係02年同埋03年，其實維持到去03年中都仲係嘅，即係講緊係呢2年幾咧，即係解唔開嘅結嚟嘅係嘛？呢個結係身邊解唔開，身邊嘅人解唔開多啲嘅。係最初我冇乜問題，但係意思即係 Paco 同埋公司佢哋。嗱，我因為02年我出 I Believe 嘅時候 Paco，當03年嘅時候其實 Paco 已經離開咗，而另外一位高層入咗嚟正東，佢就係叫向文浩應該係，向文浩，咁就係02年係佢啦。咁身邊好多人叫我唔好做 DJ， 佢覺得我即係全職做歌手啦，係啦，佢話你要去到更遠，你要放低 DJ，因為我開始對 DJ 有歸屬感。我承認最初我去電台做嘅時候，我唔中意，我當一份工。真係㗎？係啊，初真係當工作嘅。係啊，我揾錢嘅啫，純粹。OK。零興趣。係。我相信點樣咧，同等於大家做account一樣。係啊，即係為生活嘅。係。但係當我有得唱歌嘅時候，我知道原來我做 DJ 係會有人 appreciate 同埋欣賞或者了解認識到我。我唔想咁冇義氣或者咁唔練嗰啲叫忘本啦，係啊，咁忘本我唔想。咁我聽眾即係喺 DJ 方面都有好多 fans 支持我，所以我唔想放棄咯。對於我嚟講好頭痛咯，個個做訪問，喂，你會唔會怕咧？好尷尬啊咁樣，因為我真係唔覺得尷尬。同埋嗰陣時大家咪好接受㗎嘛。係啊，未好接受。我而家諗翻轉頭，原來我唔識得理人感受啊。身邊嘅記者問我，你覺唔覺得好尷尬？我成日同佢講，問咗我1年㗎喎，我真係唔覺得尷尬。我唔係扮，我真係唔覺得尷尬啊嘛。係。咁有2個問題想問你啦，2個問題都係問你後唔後悔嘅。第一個問題就係，咁你而家有冇後悔你當初 keep 住做 DJ 嘅決定咧？冇後悔。冇後悔。我覺得我好硬頸喎。係。點解冇後悔咧？DJ 係俾到我一個好大嘅滿足感。係。我相信阿 Dennis，你一路做呢個節目嘅話，你慢慢越嚟越踩嘅。我同你調翻轉啊！我唔知幾人做 DJ，電台俾我開咪最多錯。因為我最初我係冇興趣嘛，我慢慢培養出嚟嘅。問完第一個後悔，第二個後悔更加尖鋭啊！有冇後悔過 Paco 走嘅時候冇跟佢走咧？冇。點解咧？呢個真係超級心底話，但呢個亦都係事實嚟嘅，因為我身邊好 close 嘅人，佢哋都知嘅呢件事。咁我真係未試過喺公開講。其實當時Paco 離開，其實 Paco 係一個好好嘅老細。咁佢亦都好照顧身邊嘅人，包括 artist 或者工作人員。當佢要決定離開嘅時候，當然我都係小朋友啦，大人要走我冇需要問，但係
佢亦都有啲人叫埋我一齊走，但係佢都好清晰話俾我聽，如果我同佢哋一齊離開嘅時候咧，我唔會係 priority 嘅要力捧嘅歌手，因為佢哋都要打仗，佢係一間新公司，當佢離開嘅時候，佢要捧高佢機，去咁劉漢文、方力申過嚟，方力申嚇，咁我好多謝佢老實同我講，因為其實如果你做一份工或者你做一件事，你身邊嘅人唔老實同你講咧，你嘥咗嘅嘢，俾一個夢你咧。咁而我亦都要多謝一個人，呢個人我唔可以抹殺咗佢，就係要多謝許文浩。係。佢係即係一個好有資歷嘅唱片業嘅前輩啦。佢好欣賞我，佢嚟嘅時候佢決定要抌好多資源落嚟，咁佢就想我留低，咁我決定就即係當然我啱啱入去正東，咁所以第二張唱片就留喺正東，即係 My Memory 啦，就 My Memory。當時香文對我好，佢幫我拍音樂特輯，錄大碟，拍好多 MV，做好多一啲我而家諗翻轉嚟係好多嘅投資，好多廣告資源，係啊，多謝佢係。咁結果成績出嚟理唔理想？咁其實都唔差嘅。咁當然，如果要比起 I Believe 咧，太深入民心 I Believe。而 I Believe 嘅力量係一啲四方八面嘅力量，係嚟自亦都因為國語版啦，亦都會同埋個電影。個電影因為全個亞洲都好 hit 嘅。大家睇個電影最重要就係首歌喺電影裏面係好出嘅，得到嘅嘢好多啦。到到 My Memory 嘅時候，想食翻個cover 嗰個，當時我就係呢隻碟，我個人覺得我而家諗翻轉頭，我係最唔 ready 同埋最諗唔通嘅一個歌手。點解唔 ready 又諗唔通咧？我好抗拒再唱 cover。因為可能我個人太 care 身邊嘅人講嘅嘢，同埋 I Believe 嗰陣時其實會唔會俾到好大壓力你咧？因為國語係孫楠同范逸臣嘅時候咧，啲人一定會比較啦，就會話我覺得廣東話冇咁好聽，即係一定會聽到呢啲評語噶嘛。有啊，當然，咁但係我就唔係聽 exactly 呢樣嘢啦，因為其實當時范逸臣都係新人嚟嘅。OK。佢當時係同我一樣係唔係太多人識嘅，而孫楠咧，我真係覺得自己一個好無知嘅歌手，當時我唔係好了解孫楠係邊個，我好認真。呢個係一哥嚟嘅。唔知，我入翻到內地，曾經有一個記者問葉文輝，點解你咁大膽咧唱孫楠大哥嘅歌咁？咁我孫楠大哥唔知咩人咯？對邊個？點解啊？你呢首《I Believe》係孫楠嘅喎，當時我就因為我唔知孫楠大哥是誰，我就話 sorry， 呢首歌唔係孫楠㗎，係韓國嘅，分正分嘅，因為嗰個記者以為呢首歌我原來係孫楠，但係我而家知道點解。